Hello，今日我哋嚟到呢一間係5房5廁2間套廁嘅 pool villa，咁佢會有少少遠嘅，不過佢就好抵租，平日係冇記錯係平日每晚8500匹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周邊，佢都有燒烤爐啊，出邊有個台啦，波台會喺出邊，跟住會有個廚房喺出邊嘅，有張梳化。咁我哋慢慢行入去先。咁原來呢度呢，出邊有間房有個露台喺度㗎，我都係啱先見到。頭先行咗個圈嗱，咁呢度有個露台嘅，佢個泳池唔算好大，同埋都係好露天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下先。咁呢間5房5廁呢，佢會有一間房喺出邊㗎。咁我就行咗出邊呢間房先。咁呢度係一張雙人床嘅。呢個係出邊嘅一間房，咁就冇套廁，咁個廁所就會喺出邊呢度。咁呢間 villa 就唔算係好新咯，不過就去抵租咯，但係就會有少少遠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先。咁呢度都有個位食煙位啦。佢係特登過嚟開門俾我哋嚟影 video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第2間房。第2間房就係我頭先講話有露台嗰間，咁佢自己有個套廁嘅，咁個露台就呢度啦，呢度出去，咁佢就會有風筒啦，自己嘅套廁。好，個廳就喺呢度，唔係好大個廳，不過呢度都乾淨嘅。咁呢度呢，第3間房佢就冇套廁嘅，但係個廁所就喺隔離，可能會有少少位就唔會係好靚嘅呢間，不過佢就都係抵租咯。好啦，咁呢度有個飯台啦，呢度另外都有個廚房嘅。咦？但係呢度冇爐嘅，原來個爐要去出邊嘅。咁好啦，呢度有個門落嚟呢，佢有個卡拉 OK 房嘅。嗱，咁呢個就唔關事啦 ，staff only 啦。咁呢度就有個卡拉 OK 房，呢個係業主嚟嘅。呢個就係卡拉 OK 房啦。咁然後我哋而家上去睇埋啲房先。咁上面呢就會仲有2間房，有1間係有套廁嘅。咁呢個真係有少少遠嘅。咁我頭先嚟嘅時候都覺得，原來呢間都有啲遠嘅喎。但係就都係嗰句啦，抵租。好，咁佢行出去，我見到頭先有碗船麵，不過冇冷氣嗰啲嚟嘅都係。應該行出去2分鐘到啦。好啦，呢個係第4間房，有2張床，同埋有自己嘅套廁。有冇風筒呢？呢間個風筒喺度。好，跟住我哋去埋 last 呢一間房呢，都係冇自己嘅套廁，個廁所就會喺隔離呢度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陣間會再去睇多1間7房，1間幾多房呢？我唔記得咗，7房，終於睇多2間。咁我哋陣間再見。我落去個泳池度兜多個圈之後，咁我哋就陣間再見啦。嗱，今日都好好天嘅，好啦，拜拜。